大家好啊，我係小黃，今次又同大家跳出香港啦。今次跳去邊度好呢？一於就去東京啦，睇下東京熱唔熱先。我哋坐下晝4點幾機嚟到已經9點幾啦。第一日行程非常之簡潔，落機 check in 食宵夜完。今次我哋住喺五反田，因為近羽田機場，而且有山手線，方便到爆。呢度似商業區，行街冇，買嘢冇，好彩都有間 Donkey 成為救世主。呢間都有幾層，夜晚可以嚟行下。今次我哋入住三井集團旗下嘅酒店，大堂就準備咗各種嘅所需物品。呢間係標準3人房嚟㗎，我哋一家3口，一人一張床就唔使爭。其實同一般嗰啲商務酒店又差唔多，房間面積細，空間有限，向來係日本酒店嘅特色。即使幾細都好啦，好多時浴室都會有浴缸嘅出現，行完街又可以浸下浴，舒服一下。另外酒店仲有個大浴場添，一個字爽。安頓好之後呢，就出去食宵夜啦，因為當時已經好夜啦，好多餐廳已經閂門，連鎖串燒店鳥貴族都係一個選擇嚟嘅。當然嚟到唔會要求得太高啦，雖然每間鳥貴族食材大家都係一樣啦，質素都有分別嘅，主要都係要睇翻師傅嘅燒烤技巧係點。食串燒就一定要整翻杯生啤精神一下。串燒或一係390 yen， 不過我認為呢間就燒得麻麻地啦，串燒係燒到好韌啊。鳥貴族主打嘅雞腿貴族燒有秘製醬汁同埋鹽燒兩種嘅，秘製醬汁因為有醬汁關係係比較易入口，鹽燒係比較乾啊，而且係重鹹味。雞翼亦都係鹹咗少少，不過都係但求飽肚就算噶啦。各位早晨，天色好似好好喎，下晝就爭得遠啦。朝頭早又嚟到築地食早餐，唔知道係咪豐洲千客萬來開咗關係啊？人流就好似冇以前咁多喎。遊客朝頭早揾活動，唔係去呢度就係去嗰度噶啦。同小朋友嚟食唔到刺身飯啊，結果就去咗食呢間壽司店。其實呢間係連鎖壽司店嚟噶，周圍都有佢嘅分店。留意壽司價錢係以1件計算噶，或者可以叫一 set。呢盤係我小朋友其中嘅一部分，呢盤就我同老婆一齊食嘅。壽司款式勝在樣樣都有，不過我認為壽司質素就普通，好似拖羅比較偏瘦，其他亦都係中規中矩，冇令人留下太大嘅印象。咁樣就食咗差唔多300幾蚊港紙啦，食完唔算係太飽啊，一於去食玉子燒。簡單快捷，重點價錢唔貴，軟腍有蛋香玉子燒，一件只係200 yen 啫，大概11蚊港紙，係平靚正嘅選擇。之後就嚟到黑銀，佢係售賣吞拿魚食物㗎，之前嚟2次都閂門，今次終於有機會品嚐到啦。呢盒吞拿魚壽司3000 yen， 大概就157蚊港紙，有大拖羅、中拖羅同埋赤身3兄弟，一次過滿足3個願望。吞拿魚係新鮮有光澤嘅，同頭先嗰啲拖羅嚟比呢，相差得遠啊！其實應該由赤身開始食起，由瘦到肥，咁樣食先係好嘅。不過美食當前唔記得咁多啦，中拖羅就介乎肥瘦之間，有吞拿魚嘅油脂。大拖羅係油脂大爆發，哇！魚油係充滿住口腔噶，入口會慢慢融化，呢點正係大拖羅嘅奧妙之處。但係油脂之多，未必個個都接受到。至於赤身，都係品嘗翻吞拿魚魚肉本身嘅鮮味。呢盒壽司係咪驚為天人呢？又未至於，但都可以一試嘅。下一站嚟到涉谷，突然間落雨，去旅行最怕就係落雨噶啦。睇嚟連個天都唔中意我。我哋仲未食晏，決定就嚟呢度食下午茶。
可能你會奇怪啊，呢個唔係護膚品牌嚟嘅咩？冇錯，佢係護膚品牌，喺商店當中仲開咗間餐廳添。最受歡迎就係呢啲窗邊位置啦，可以一邊食一邊觀賞到繁忙嘅十字街道。我哋研究一下餐牌啦，呢間咖啡店都係以一啲輕食為主嘅，好似有沙律、窩夫、熱食，最受歡迎就係呢啲甜品蛋糕啦，仲有一啲特色飲品添。白土馬鞭草巴菲係一款季節限定嘅甜品，最特別係用咗馬鞭草呢款品牌常用嘅香草味作為材料，上面嘅白土好清甜噶，當中呢係加咗馬鞭草，當然就唔似品牌嗰啲用品咁係有好勁嘅馬鞭草味，配搭啫喱、雲呢拿雪糕、鮮奶油同埋杏仁碎粒，係一款香甜層次豐富嘅甜品。呢個甜品拼盤有朱古力蛋糕、焦糖布甸、啫喱同埋水果蛋糕。朱古力蛋糕有香濃嘅朱古力味，焦糖布甸呢軟滑嘅蛋吉士係同焦糖融合埋一齊。精華啫喱係由草本同埋茶味啫喱製成噶，可能有草本關係啦，佢嘅味道有啲奇怪啊，而且係比較甜。水果蛋糕都係大家經常食到嘅口味。之後搭一個站嚟到惠比壽站，品嘗呢次旅程嘅重頭戲。呢間燒肉店喺日本食評網站 Tabelog 東京燒肉排名高居第2位。由於燒肉店人氣極高，經常都滿座㗎。嚟之前最好預早好多訂位。我係經 Table Chat 網上訂位㗎。燒肉店會喺每個月嘅1號日本時間凌晨12點開放下個月嘅訂位。我哋揀咗14,400 yen 嘅套餐，大約737蚊港紙。資訊欄會提供預訂網址俾大家。網友形容呢度嘅職員年輕顏值高，係咪真嘅呢？嘻嘻，賣個關子先。首先就送上韓式小食同埋泡菜作為開胃前菜。泡菜就唔似韓國食到嗰啲咁辣嘅，味道上就冇乜太大特別。正當我慢慢享受之際呢，轉個頭刺身已經送到啦。牛肉刺身就有2款嘅，呢款睇顏色就知啊，佢係比較鮮嫩嘅，主要係品嘗翻牛肉嘅鮮味。另一款牛肉，哇，肉質係更加嫩滑，我就中意呢款多啲。之後有沙律，有開胃嘅作用。生牛肉塔塔係用韓式嘅做法，首先職員會將多士烘一烘先，咁令到口感更加香脆。生牛肉同配料撈勻之後呢，就放喺多士上高。生牛肉保持到獨特嘅鮮味，雞蛋令到牛肉入口更加嫩滑。下面嘅多士脆卜卜，我試過喺韓國食呢，甚至會加梨肉添。生牛肉層次豐富，口感香脆同埋柔軟之間交融。然後正式燒肉啦，首先有外裙肉、厚切牛舌同埋內裙肉。職員會按照唔同牛肉嘅部位嘅特性去控制火候，確保每一塊肉呢都係以最佳嘅狀態俾客人，咁就唔怕自己燒焦啦。呢塊口感柔軟得嚟，有肉香嘅，入口會慢慢融化。我最中意都係厚切牛舌，牛舌係切到有一定嘅厚度，牛舌係非常之爽彈噶，油香喺口腔大爆發，滿足感爆燈。我封佢做嗰晚嘅 MVP 啊！職員係同一時間兼顧2台客人噶，由於之前另一台客人仲未到啦，可能為咗追趕時間啊，上菜速度係好快，仲未消化又上另一道菜啦，食得有啲急。呢塊位於牛肚附近，係以薄切嘅方式反幾反就熟噶啦。牛肉淋得嚟係有油香，加少少醬汁就令到層次更豐富。去到呢度有碗清湯作為中場休息，清一清味蕾都好嘅。當中仲加咗牛肚落去作為配料添。然後有牛肉壽司，因為我個女就唔食生嘅，有一件就特別火炙過，俾我個女享用，呢點值得加分。同平時喺壽司店食到嗰啲牛肉壽司質素差唔多。菲力牛扒係牛肉最嫩嘅其中一個部位，呢度係用慢火去燒，好處係令到牛扒嘅內外受熱更加均勻，同時又能夠減少肉汁嘅流失。牛肉嘅肉質係變到超腍噶，好似食緊成劈肉咁，不過實在太腍啦，反而我就唔太中意呢種口感。
呢塊絲滑里脊就犀利啦，佢嘅油脂豐富，係肥瘦相間。職員燒肉嗰陣呢，好似玩火一樣噶，砰砰聲，入口嗰陣嗰種油軟油香大爆發，實在令人難忘。最大問題係呢，燒嗰陣爐嘅炭屎呢都黐埋喺牛肉度，變得怪怪地。西冷牛扒就切成一條條，牛扒表面係燒到帶少少焦脆，裏面就保持到軟腍。當然你怕佢嘅油膩感呢，就可以加少少蘿蔔蓉落去緩衝一下，令到味道達到平衡。松露壽喜燒係呢度嘅招牌菜，亦都係成餐飯嘅亮點之一。壽喜燒選用咗牛肩胛呢個部位，肉質通常呢就較為結實，肉味濃啲。職員將牛肉放喺壽喜燒湯底裏面，輕輕咁樣烚熟，然後就放入雞蛋當中。黑松露先係重點啊！職員會喺大家面前刨黑松露，令到牛肉增添咗獨特嘅黑松露香味，口感自然更加豐富。雞蛋令到牛肉嘅嫩滑提升去另一個層次，仲未完㗎。最後用滑蛋汁嚟撈飯，真正滑蛋牛肉飯。去到冷麵部分啦，冷麵係用幼身嘅麵條，中意嘅仲可以加入紫菜碎添，熱嘅日子食一流啊！之後可以飲杯茶清一清味蕾。最後有乳制抹茶刨冰作為甜品，刨冰多到好似成座山咁。食之前要先加煉奶，用嚟影相又得，用嚟解膩亦都係唔錯嘅。唔好只顧打卡啊，一定要盡快食，因為佢係溶得好快噶。食完呢餐飯財散人安樂，雖然價錢唔平啊，但係牛肉真係高質，能夠一次過品嘗到唔同部位嘅口感，食完真係好滿足。第二日我哋去時代，首先去食拉麵先。五錦可以講係近年東京拉麵界嘅後起之秀，短短2年時間啊，已經穩佔日本食評網站 Tabelog 東京拉麵第8位，更加係獲得米芝蓮必比登推介。拉麵店係採取預約制，每個星期日日本時間10點鐘就會開放本星期3去到日嘅座位，預約又冇想象中咁困難噃。一碗拉麵2000幾yen，喺日本嚟講呢都唔平噶。拉麵店食材選擇方面都好講究噶，店主嚴選全國各地嘅天然食材去製作拉麵。我揀咗特上醬油拉麵，當中係有雞肉、叉燒、雲吞，湯底係以地雞同埋貝類為基底嘅，用比內地雞、膠子雞、豬骨配搭天然嘅昆布同埋蜆、扇貝同埋蠔去熬製噶，味道鮮味好平均嘅，醬油味又唔會話太濃味、太鹹嘅。肉類係經過低溫處理，再用炭火去燒製噶，咁樣做呢，令到蛋白質慢慢咁樣凝固，唔會一下子咁樣收縮，令到肉質更嫩滑多汁。麵條係選用中細麵嘅，蜜香味道就普通，入口都算順滑軟腍，唔算話特別出色。雞肉係用炭火烤過啦，係幾有炭燒嘅香味嘅，一啲都唔柴。鹿兒島黑豬里脊肉薄而大塊，肉質係好嫩滑噶。我試過唔同日本拉麵店嘅雲吞啦，暫時都未有一款呢係吸引到我嘅。整體嚟講，特上醬油拉麵都符合到我預期嘅，食得舒服，最中意都係塊雞肉。老婆就要咗特上鹽味拉麵，其實兩者用料差唔多。鹽味拉麵面層呢係有層雞油喺度，鹽味湯底呢就會鹹啲，層次感就唔及醬油拉麵。食完拉麵之後就去咗淺草寺度參拜，基本上成為咗我去東京嘅指定動作。當然要順道買翻個御守翻屋企啦。上次獨自去食抹茶雪糕，為咗要還老婆心願啊，帶佢去品嘗號稱全球最濃味嘅抹茶雪糕。雪糕一球450 yen， 兩球就570 yen。如果要最濃味嘅抹茶雪糕，需要再加錢嘅。一場嚟到，當然要試下最濃味嘅抹茶雪糕，勁濃嘅抹茶味真係好正啊！如果你係抹茶迷，一定唔可以錯過。食完雪糕之後，話說淺草有一間歷史悠久、開業200幾年嘅鰻魚老店，味道係咪正宗呢？一於去試下先。餐廳就位於河邊，除咗有河景之外呢，仲可以睇到晴空塔添，景觀好開揚噶。
不過留意啦，如果想坐窗邊位，記得要預先訂座啊！依我所見，幫襯嘅客人大多數都係上咗年紀本地人為主嘅。鰻魚飯6300 yen 起，大概就324蚊港紙。據餐廳介紹啊，呢度係選用一種叫做慢板太郎呢種國產養殖鰻魚去製作㗎。我揀咗呢款係大少少嘅鰻魚，有可有可無嘅醬菜湯。主角鰻魚以關東風嘅做法，以先蒸後燒嘅方式，咁樣就有助令到鰻魚肉質更加腍滑。呢種鰻魚嘅味道同野生鰻魚接近，冇泥味冇腥味嘅。燒過後有微微嘅焦脆，油脂感相對就冇咁強。鰻魚所用嘅特製醬汁呢，係用醬油同埋甜清酒製成噶，有少少嘅魚骨就在所難免噶啦，質素就不過不失啦。個飯有煙韌嘅口感，如果多啲汁就好啦。原先個餐淨係得2片橙嘅啫，咁我哋加咗40蚊升級做甜品。原個橙當中係有啫喱，橙肉混合啫喱呢，清新解膩，係咪值得就見仁見智。成個餐最驚喜竟然係佢啊！之後就嚟到晴空塔啦。晴空塔係日本最高嘅建築，亦都係世界第3高，可以360度無遮擋觀賞到東京嘅景色。我哋買嘅套票係包一杯飲品，一邊享受住飲品，一邊望住外面嘅風景，都幾寫意噶。時間嚟到最後一日啦，我哋嘅航班位於第3航廈，原來機場都有值得行嘅地方噃，好似呢個位於禁區外面，以日本江戶時代風格設計嘅江戶小路，當中係有唔少特色餐廳、手信店。上面嘅觀景台仲可以觀賞到飛機升降過程，如果你係飛機迷，一定唔可以錯過。臨上機前，我哋揀咗呢間百年壽喜燒名店作為最後的午餐。呢間壽喜燒唔少地方都有分店嘅，機場分店環境就比其他分店細。我哋睇下餐牌啦，最平嘅壽喜燒便當5390 yen， 呢度就冇兒童套餐嘅，我哋就揀豐富啲嘅福德套餐。我哋打開呢個寶盒，睇下有乜開胃前菜先。呢碟有燉牛肉、味汁浸蔬菜、醋拌黃瓜星鰻。呢杯口感好似啫喱噶，有秋葵、藍莓、番茄仔。呢杯唔係一般嘅蒸蛋，你見到上面係加咗三文魚子、蟹肉、蟹膏、豆，令到雞蛋增添咗鮮味，蛋都幾滑下噶，再加埋唔同嘅配料呢，又幾好食噃。另外有一碗湯，左邊嘅牛肉係上級，右邊係特上級，你見到右邊牛肉嘅油花係再密啲。另外有一盤蔬菜，同我之前喺其他分店全程照顧嘅做法唔同，唔知道係咪淨係得一位女將協助食客關係啦。服務上變成簡約版，女將就會協助大家烚完第一塊肉後呢，之後就要自己嚟啦。牛肉煮熟後就會放入蛋汁當中。牛肉本身已經係好嫩滑噶啦，加上蛋汁後呢，令到牛肉滑上加滑，油脂加上蛋香，入口慢慢融化，嗰種感覺好邪惡啊！你問我上級已經足夠噶啦，唔需要食到最靚嘅，因為口感相差唔遠。之後蔬菜、牛肉都係自己嚟，餐廳會提供煮嘅方法教學，大家跟住指示去做就得噶啦。蔬菜其實唔難嘅，不過牛肉自己烚呢，始終就唔及女將煮得好食啊！想享受正宗服務，可能其他分店會好啲。之後女將會將蛋汁啊、壽喜燒醬汁就倒入鍋裏面，再加埋啲飯，變成滑蛋飯。雞蛋係煮到好滑噶，又有蛋香，米飯口感煙韌，呢個飯有驚喜啊！最後有生果同埋雪糕作為總結。其實禁區裏面呢，亦都有唔少嘅餐廳嘅，有咖喱、三文治、串燒、碌梨社就食煎麵嘅。嚟到機場絕對唔需要擔心食嘅問題。唉，東京之旅又係時候結束啦，又要返香港努力工作。今集時間差唔多，記得要訂閱、讚好同埋撳埋旁邊嘅鐘仔。多謝各位收睇，開心嘅時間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，拜拜。